tac, tic tic tac. Tic tac 電通車 ，I love 八卦雜誌。係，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電視台通訊站。係，我嘅拍檔你好啊。係，但係你好，但係我哋都事不宜遲噶咯喎。係啊，要即刻接下聽眾電話啦。咁睇下我哋對電視台有咩意見嘅。係，但係我都要介紹下自己先。我係圈兒你好，我係羅燕輝啊。Hello，大家好。係，好，事不宜遲啊。羅燕輝啊，好反覆喎天氣，好反覆啊。今日真係，好似到風都唔知點算啊。冇錯，如果你而家咧諗住出門口翻工咧，但係記住帶把遮咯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但係出邊咧可能有太陽噶喎，大家小心啲啦。好唔好？但係咧，咁啊，喺開始接電話之前咧，講下我哋嘅電話號碼冇。係，好，我哋嘅電話熱線就係啊，迪乃個認威兒啊，吉有。好，就係咁啦，咁啊打電話嚟啦。好，但係而家就第一位聽眾電話。接聽電話之前咧，但係我哋要呼籲一下，大家要扭細呢個收音機。係嘛，係我哋嘅，但係個耳仔又會受奶啦，其他聽眾都會受苦噶。好。喂，係點稱呼？中華白海豚。中華白海豚。哦，你好，中華白海豚。點啊？呢排邊度出沒多啊？一抹小抹香鯨。係啊，你好啊。你好啊，搞唔搞笑喎？好搞笑啊，好中意你啊。喂，你哋好啊。講下對我哋電視台嘅意見先。希望你哋可以播多啲。嗰個廣告啊，好得意啊！阿莫華倫，係啊，莫生 OK 係嘛？好得意，即係佢本來又冇乜嘢噶嘛，係食下嘢啊，突然間，係冷靜啲。但係咧有啲人話咧，其實佢唔係真係拍個廣告佢先咁嘅，原來佢真係本身喺屋企都係咁樣嘅。哦，係㗎，係啊。點樣㗎？佢平時即係同人講嘢都係咁樣嘅。係，waiter唔該。咁嘅話，咁所以廣告商先睇中佢嘅。係啊，做佢啲仔女就慘啦。係啦。溫咗功課未？係啦。係冷靜啲。係啦。咁除咗呢個仲有咩意見啊？我以為佢唱 choir 啊嘛，但係原來佢係唱 heavy metal，因為我網上揾到個 heavy metal 版。係喎，佢轉咗個風格啊，應該。係咯，原來一樣㗎個聲。係啊，佢將呢啲男高音融入去 heavy metal 嗰度，個效果都唔錯係咪？佢會唔會唱劉德華嘅17歲那日不要臉參加了挑戰？唔係，有個另一個更好嘅選擇，可能會唱尋因果喎。尋因果。OK 係嘛？尋因果嗰啲。係咯。係啦，希望佢可以同野仔嚟緊嘅 crossover 啦。好。係啊。會唔會唱中學生應該談戀愛咧？都係個幾好嘅選擇，希望莫華倫會選擇下啦，好冇？你哋努力啊，係嘛？好，你接唔翻把聲，我接把聲嘅。好啦，唔該晒你，中華白海豚先生，唔該晒。佢嘅意見都幾好啊，係咪 ？OK，好，我哋咪考慮下咯，好嘛？但係真係播得太多廣告咧，就會令到觀眾可能會流失嘅喎。啊，都係嘅，但係我哋希望我轉咗啲新版本啦，除咗 Heavy Metal 都可以有其他嘅歌選擇啦。但係我哋都會 consider 佢嘅意見嘅喎。好啦，但係電話嚟係嘛？好，打電話嚟，好。係電話號碼係林一峰過煙，你吉咗佢。喂，哇！你咁快出嚟嘅？邊個？你係咪黃？你打嚟做咩啊？我冇打俾你喎，你打嚟嘅。你打嚟嘅咩？我冇打嚟啊。我打嚟嘅咩？係啊，你係咪對我哋電視台有咩意見啊？黃房。你有冇試過打去啲朋友度，跟住佢話喂，你打嚟做咩啊？咁樣啊？有啊，梁富麗咯。係咯，跟住我打嚟做咩？係咯，係你打嚟做咩個？佢淨係打嚟搵麻利咯。有冇試過打電話俾啲朋友，跟住個朋友一嚟屋企嘅電話就話啊，我咁巧又想打俾你。哦，有喎。成日都講呢啲好悶啊。係啊。Hello，你哋好。係啊，黃鳳女士，點啊？呢排你喺邊度發展啊？我唔係咩鳳啊，我係鋼棍啊，你哋叫我鋼棍啊。
鋼係鋼條個鋼，棍係一碌棍個棍，光棍。係。光棍。鋼棍佢我先。講錯咗，光棍啊。鋼棍。鋼棍。係鋼棍。鋼棍。係啦，鋼棍女士，點啊？對我哋電視台有咩意見？我咧前兩日發現自己咧原來有預知嘅能力㗎。咁咧我叫兩個我最好嘅朋友都係麻甩佬嚟嘅。係。一個叫做麻甩佬 A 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好講佢名啦。一個就麻甩佬 A，一個咧就叫阿輝。咁啦，咁咧我叫佢哋兩個啦，你哋兩個坐喺度啊，咁樣。跟住咧，佢哋一個咧就代表住荷蘭。另外一個咧就代表住西班牙，跟住咧我蒙住自己對眼咧，我好似八爪魚夾落去咧，我夾咗落西班牙嗰度啊！你哋咧拭目以待啦，因為我覺得我會預測到世界盃冠軍咧係西班牙㗎。冷靜啲，鋼棍。人哋稱我為人肉八爪魚。其實世界盃過咗㗎啦。唔係啊，係西班牙贏咗㗎啦。唔係，係佢在之前我。你呢個幾時發生㗎？12、12號、13號嗰陣時，星期一嗰陣時咯。星期一啦。預測嘅，咁中咗咯，我諗後尾。人哋世界盃決賽12號凌晨踢咗㗎咯喎。唔係啊，即係我嗰兩個 friend 咧，佢哋代表咧唔同嘅。係得，我明白，但係你唔係預知未來喎，係咪啊？即係一個係人哋話我係人肉八爪魚，咁我其實我都會預測咧，其實下屆嘅世界盃係由邊個國家主辦？我而家試下先，你哋兩個坐喺度。哦。你等一陣，我而家蒙住自己對眼，我咧好似八爪魚咁樣，等陣先嚇。喂，搞幾耐㗎？好快嘅啫。哇！我而家除咗個眼罩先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巴西。我中咗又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西班牙係咪巴西啊？唔係西班牙，唔係巴西。世界盃係咪巴西啊？係，雖然下屆係有中咗啦。你冷靜啲，人公佈咗好耐㗎啦喎。我係國寶嚟㗎，我而家你哋要好好保護我啊！我係鋼棍啊！喂，佢真係奇怪啊！係咯，人哋一早宣佈咗，佢就當自己預測咗嚇。但係好多人都以為自己有呢啲咁嘅能力㗎，即係咧話寫隻字俾我啊，我解到㗎，或者講個夢俾我聽，我可以解到咁樣，即係自己以為係咁樣，但係係咯。咁希望呢啲可能巧合嚟嘅啫，係啦，係啦，大家唔好盡信，唔好過分迷信啊，唔好啦，好，咁我哋時間差唔多咯，好，但係臨走之前都要提一提大家，係提咩啊？你哋翻工嘅話咧，記住帶把遮啦，而家好冇？好啦，冇問題，好，下個禮拜時間再見，拜拜。到最多想發夢，走夠鐘，腳只會夠交早。入太空，但我沒信心驚找風，就放工，腳只有灰塵送。就抹掉我面孔，再撐就撐着英雄勇，靠信念過活先知真滿足。明日要嗌就嗌，話我還好，幾多挫折天知道，走出去先會走向真成功。